大家好，今日12月25號啊，聖誕節嘅夜晚啊，唔係聖誕節嘅凌晨啊，依家12點8個字我天喵肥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思思，今日契媽出嚟做唱首歌嚟聽下先。聖誕禮物啊，你快啲送啦！唱首歌嚟聽下先。你唱啊，唔係我唱，我把聲爛到咁。自唱行啊，嗰個聖誕啊，問我要啲乜嘢玩啊？喂，禁歌嚟喎，你唱呢啲？乜叉都買，你真高興啊！哇，嗱，唔關我事啊，白白淨淨、矮矮地嗰個唱噶。靚靚溜溜嗰個。得啦得啦，喂，聖誕快樂，聖誕快樂啊！大家聖誕快樂，新年快樂。條片都仲未剪完出街喎，出街未啊？阿小編唔舒服啊，同我一樣啊，佢話俾我隔空傳染啊，衰仔。咁呢條片係咪28號、29號先出啊？唔會，最多 Boxing Day 啫。佢再剪唔成，我就 box up day 噶啦。哇，唔好講呢啲，你全部都有味嘅。咩有味啊？即係 box up 佢咁解咋？你 box up 佢爆血咪一樣有味。我咪講 box up 馬利喎，你搞清楚啊！喂，得啦得啦，你唔好成日講呢啲，入正題，快啲。係入正題啱啦。今日啊，即係今朝啦吓，今朝即係平安夜嘅時候咧，12月24號就開始開賣咧，12月31號尋秦記第一日上映嘅飛啦。你估下？唔使估啦，打開個 app 啊，見到全部場都係尋秦記啊，間戲院睇到咧，全部排滿晒，每隔15分鐘有一睇啊！我真係做親功課話你聽噶，淨係一個英皇啊，佢5、6間戲院排107場啊，第一日啫喎。喂，啲人講話淨係排場嚟講勁過毒舌大狀添啊！喂，你講得啱啊，即係話阿凡達冇咗啊嘛，原本係聖誕節上嘅，而家阿凡達第3集啊，將佢呃到去幾時啊？1月8號先上，所以咧12月31號嘅時候咧，犀利啦！你咩戲院咩場次都俾晒佢啊！頭先講英皇啦，英皇100幾場啦 ，MCL 啊，另外一間啊，仲犀利。你都知 MCL 多戲院噶啦，咩 The One 啊 ，ASI 啊，又一城啊 ，Movie Town 啊，皇室啊，最犀利邊間啊 ？K11 真係犀利。喂 ，K11 好多條院線啊，我成日都數唔到佢幾多噶。唔係好多條院線，係好多間戲院啊！我話你聽啦，呢個 MCL 14間戲院啫嘛，佢可以做幾多場啊？411場啊！哇，黐線嘅，即係任何時候一入到去即刻可以入場啊！你講得啱啊，淨係龍頭戲院啊 K11 Musea啫，當日31號第一日上映嗰日咧，佢可以做53場，佢最犀利係乜嘢啊？1個鐘做4場，你犀唔犀利啊？你話？咁大家對呢套戲都好有期待嘅，希望佢收得啊！咁真係啊，話你聽啦，全香港啊，第一日就741場啊，淨係24號公佈已經741場。即係換言之，如果預售好嘅話，過2日仲會繼續加場啊！冇錯，即係全香港院商一齊信晒古天樂，信晒尋秦記，一定要得啊！如果呢套唔得嘅話，死啦！香港電影就收檔啦。信晒項少龍啊！點啊？仲講咁啊？信晒王奕係咪啊？我講下啫。嗱，總之呢套戲咧，好多人佢第一日上咧就希望支持下，無論之前古天樂定係還是集體回憶嘅項少龍，大家都想睇嘅。喂，不過咁樣講喎，呢套戲20幾年噶啦喎，今時今日好多人唔識噶喎，你冇30歲以上都未必會睇過呢套戲喎，呢套劇集啊。所以我哋之前都講啦，真係唔明白點解 TVB 唔之前播定先，等大家做足功課啊。唉，算啦，希望佢得啦。總之我今日睇一睇呢單嘢，因為太犀利啦，個預售情況一面倒啊。而家即係排咗場啫，但係啲人未開始買飛噶嘛。乜撚嘢？唉，sorry，唔好講粗口，聖誕流流唔好講粗口。乜嘢啊？你講乜嘢啊？預售咪即係開始賣飛咯。我意思係話買飛嘅人潮或者搶飛嘅人潮未出現啊嘛。咩人潮啫？你今日平安夜、聖誕節啲人點會去買飛啊？你買都買呢幾日睇嗰啲啦，點會買31號啊？你唔好講少啦，佢開賣即係唔代表而家會有熱潮噶嘛。咁我希望佢快啲出現熱潮啊嘛。你會唔會買定出呢個盤菜啊？而家買差唔多啦，2026年好快就到啊。而家買差唔多啊，2026年好快臭啊。喂，唔係啊，而家訂定先。你擺咁耐仲唔臭啊？訂定先唔係買，你知唔知盤菜真係要預早訂？你買粽未啊？買月餅啊。訂定先，買月餅話8月啊，買衣紙先啦。得啦，唔夠你拗啦。總之我好希望咧，大家真係支持下尋秦記，支持下古老闆。希望呢套電影唔好話含淚支持咁慘啦。喂，仲有喎，我唔知。希望佢真係好睇嘅，咁啊差唔多啦。我唔知祝佢香港收得啊，自己要大陸個市場都收得，收翻要20-30億就差唔多啦。唉，望咁望啦，不過真係冇乜可能噶啦。喂，好啦，講下單啊，你最中意一個阿姜，我俾你講，而家快啲講啊。喂，你明明話講學友先嘅。你唔好又話我話條衰仔啦，佢一定係擺阿姜咗相出嚟噶啦。如果你擺阿姜咗相出嚟嘅時候，你擺喺最尾講，咪激死人哋，等死人咩？你嗱嗱聲講阿姜出嚟先啦，今年叻啦，牙刷刷啦，睇咗阿姜演唱會啦，係嘛？係。巴閉。終於睇咗嗱，我同 Honey 呢一齊去睇第4。你啲咪翻版 fans 而家先學人睇，咪嘥氣啦你。喂，之前真係好難撲飛嘛，今次真係咧嗱，好啊。哦，即係咩而家易撲飛咁話？今次場數多啊嘛，真係容易啲買飛啊，原價買到啊。喂，我哋睇咗咧，即係湯定山做嘉賓嗰場，我不嬲都好中意阿姜唱嘅版本，用背脊唱情歌嘅。喂，今次佢哋兩個喺台上面唱，好好聽。喂，你唔好意思，俾我差遠少少好唔好啊？
我條氣又唔係好順嘅，點解我最喜愛歌曲五強冇用背脊唱情歌呢首歌先？你話我聽。因為我最喜愛歌曲係投票噶嘛，但係阿姜呢，自己真係投咗湯令山一票，佢話自己今年最中意呢首歌喎，仲有啊，佢喺台上面好得意啊，我都係喎。係啊。阿姜咧喺台上面戴黑超，你知佢出道以嚟真係好少戴黑超噶嘛，個形象咧個感覺完全唔同晒啊！嗱，我離身先吓，我冇睇嘅，我上網睇嘅啫，我覺得幾得意仔啊！同埋佢唱呢首歌真係唔錯噶，無論係情感上還是係歌聲上咧，即係喺聲線上咧都掌握得好好啊！所以我覺得咧佢喺台上邊咧勾個湯令山作歌俾佢咧，有翻一首咁嘅水準咧，真係好啦。作幾首啦，未來繼續有啊嘛！喂，呢隻歌真係得啊！最好攞埋嚟唱啲話你聽。之前阿姜嘅 IG 咧 po 咗出嚟噶，佢同湯令山咧一路打邊爐一路唱呢首歌，嗰個 video 好好睇，好得意噶。咁你 Honey 中唔中意啊？喂，佢好中意呢個演唱會喎。嗱，講明先啊，Honey 唔係姜糖嚟嘅，佢陪我去睇嘅啫。喂，但係咧，佢睇完之後咧，真係對阿姜咧即係加咗好多好感啊。我話你聽 Lover 都有睇，雖然佢從來都唔係姜糖噶啦，不過佢同個同事去睇嘅啫。不過睇完之後咧，喂，佢話幾好睇喎。你知唔知我一句講咩啊？一句得埋落去啊，聲都冇得出啊。你因住啊，小心啲講嘢啊吓！驚乜鬼啊？我講事實啫。我話你識幾首歌啊，好聽，我識得多過你。哇，你真係啊！咁啊啱嘅，你真係識得多嘅，你有聽嘅。佢話氣氛好啊，超你氣氛好梗噶啦，大佬，大家全部都係 fans 嚟噶，個個係氣氛好啦。喂，你 Honey 唔係 fans，氣氛都好。我預咗好睇啦。係得，我梗係知佢唔係 fans 啦。Sorry，我講錯咗，你嗰個唔係 Honey。但係佢都投入嚟啊嘛。喂，頭先我講錯咗啊，你嗰個係 Lover，我嗰個係 Honey啊。佢兩個都唔係 fans，兩個都唔係姜糖入到去，都係感受到個氣氛，睇完之後中意啊嘛。我冇聽你講乜嘢，總之話你聽啊。佢睇完翻嚟之後，佢話幾好睇噶嘛，氣氛幾好噶嘛。我話點啊？而家落一搭啦，沉咗船啦而家。喂，好啊，我同佢傾啊。我介紹啲歌俾佢聽啊！點啊？佢隔籬房啫嘛，行入去啦。你叫佢過嚟一齊錄音啦。我發覺你而家越嚟越中意夜晚上嚟啊，越夜越好。你夾咗 Lover 好耐噶啦，我發覺你吓。梗係唔係啦，我睇你啲時間，你咁夜先得閒咋？如果我唔得閒咪死火。你唔得閒咪冇得錄音咯。我成日借姜糖嚟香，咪入我屋企啊話你聽啊。我唔會喺你唔喺度嘅時候上嚟嘅。死人鹹濕佬，咪死人樣話你聽。哇！你望我姜嗰下已經鹹噶啦。黐線噶，唔好亂講嘢。喂，但係咧，我想話 Honey 咧有一句評語咧，我覺得真係要講噶。佢平時真係唔多聽阿姜嘅歌，係我聽開佢係聽下，反而佢識嘅歌都幾多喎。聽下聽下佢係順耳咗。佢話喺現場聽嘅感覺咧，就係阿姜嘅唱功咧好紮實啊。喂，都係造星出嚟噶，冠軍嚟噶，攞100萬咁過嚟噶。咁啊係，其實佢上 live 真係唔錯噶。如果呢條片1月26號出街嘅話，應該係尾場嚟噶啦。希望啦，尾場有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再講啦吓。好，跟住講下一單啊，就係我睇咗學友啦，琴晚睇嘅23號第一場三面台。喂，你之前話唔想睇學友噶？啊，你真係衰喎，踢爆我係唔啱噶。不過咁講，我就陪夜機家姐去睇嘅啫，因為我姐夫去咗大陸，都唔知咪去滾啊。我心裏面係咁諗啊，估唔到你講埋出嚟。你又冇用啦，我成講埋出嚟啊。咁你家姐係咪都係咁講啊？我家姐好笑啊，有本事咪滾啦，死窮鬼咁啊！哇，窮有窮滾啊，佢真係唔識嘢。得啦，叻啦，知你識啦，識嘢巴閉。你咁樣屈我？一講呢啲啊，即刻牙斬斬成個醒晒咁樣。黐線嘅，冇啲咁嘅事。冇啲咁嘅事。喂，可以講入正題啦。話你聽呢隻歌單嘅話，同以前就冇得比嘅。我中意早幾個演唱會多啲。呢一個咧歌真係唔係好啱聽。不過咁樣仲擘到一字馬，仲唱到咁話啫。學友 keep 自己把聲同 body keep 得好緊要嘅，梗係擘到一字馬啦。有一次啊，佢喺台上面，喂，都唔係啊，都係破音啊。有一次喺台上把聲唔係好掂嘅時候，佢一樣擘到一字馬，佢仲同你啊黐黐地線嘅，佢把聲唔掂，梗係擘到一字馬啦，戇居。我咳啫，大佬，我可以行到路噶嘛，你戇居，你咪傻噶你啊！即係換言之，佢身體狀況係 OK，但係把聲咧可能受影響啊。上次佢仲問使唔使腰斬啊，後來繼續唱落去。喂，講真一句啊，真係有破音啊！佢 encore 嗰段啊，唱你是我今生唯一傳奇嘅時候啊，破音啊，係死火啦！咁佢長年累月咁樣開演唱會，把聲受損啊，真係好正常喎。心痛咁啊，大佬由細聽到大，65歲啊，就快65歲啊，即係64歲啦，即係心痛嘅。講真一句，咪就係咯，我覺得張學友知所進退，佢開下，即係把聲破下，佢應該唔開噶啦。你估周慧敏咩？把聲爛到咁樣都仲喺度繼續唱？點解噶？咁係啊嘛，周慧敏招呼你咩？翻大陸招呼粉絲啫嘛，講到知所進退咁嚴重。不過睇完呢個演唱會之後咧，我覺得有一首歌咧真係蠢啊！佢應該20幾年前就唔好唱啦，佢呢首歌應該早掉咗佢啦。就有個人啊，真係好難唱，好難唱唔係問題，佢今時今日仲揀先係問題啊嘛。哎呀啱喎，佢再過幾年真係唔好揀啊！話你聽啊，唱唔到噶。或者佢可以降低個 key 噶嘛？喂，咁你唔啱喎，降低 key 係兩種味道嚟噶喎。
阿 Lam 今時今日都唔降低 key，你睇聽翻阿 Lam 2012年喺太極嗰個演唱會啊，真係犀利。阿 Lam 喺太極嗰個演唱會啊，仲喺度唱到爆翻上去啊！真的漢子咁我咁做啊，即係好似打 snooker 咁樣啊，箍都唔嗨下，直入啊！喂，你講開阿 Lam 咧，佢最近出嚟嘅狀況好似麻麻地喎，話佢塊面咧黃晒啊，蠟黃色啊，同埋咧有啲好深色嘅斑喺度啊，啲人好擔心佢嘅健康啊。喂，你擔心都正常啦，78歲啦 Lam 依家。問題就係佢塊面咁樣黃化，大家擔心佢嘅肝有事啊。佢仲喺大陸開緊演唱會啊，白頭到老啊！阿 Lam 咁大年紀仲繼續唱咧，真係戥佢擔心啊。妖使鬼你擔心咩？佢自己一個人唱啫，我話好聽嗰啲，即係2012年太極嗰個演唱會，佢出嚟唱幾首啫。而家佢同阿 Sandy 合唱。同阿沙莉一齊開演唱會，佢都唔係唱晒啦，一半啫嘛。你同佢定啦，穩陣啊！我哋成日都話啦，唱唔唱好小事啫，最緊要係身體健康啊！嗱，希望阿 Lam 身體健康之餘咧，你希望學友啊，千祈唔好感冒啊，一口氣踩晒唱足咁多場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要趕我走，我都冇辦法噶。唔係我見到你啊，撳個膀胱咁樣啊，嗰啲邊有啊？黐線！你見到咩咁多肉？賴啊！冇啲咁嘅事，你自己急咋係嘛我？見到你個膀胱，我驚啦，大佬咁多肉，咪就係咯。我見條褲啫。黐線喂，唔講啦，唔講啦，真係啱啊，夜啦，真係啊！好啦好啦，大家記得訂閱、留言、讚好，有時間有數據幫手睇下舊片啦。聖誕快樂，拜拜。聖誕快樂，好，拜拜。